Welcome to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Francis and Rose Yuen campus here in Hong Kong. It's so great to see all of you today. We're thrilled to have you here, and we're thrilled to share our exhibition and talk with you today. How many have already seen the exhibition? How did you like it? Good? All right. All right. You can clap loudly. Okay. That way the people online know how much you really liked it. So that's great. No, my name's Mark Barnico. I'm the executive director of the campus here. The first thing I want to do is just thank everybody who's been involved with this project. We started, months ago when we talked to Professor Xu and Shannon Su, who's been really instrumental in driving this project with the other team members here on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campus here. We started, it must be 8 months ago, having the conversation about this exhibition. And we also engaged with our faculty director, Ken Pomerantz, who couldn't be here today, but he will come to see this exhibition before we close it down in May or sometime later on next year. But he was also very instrumental in helping us provide a historical context for all of the images, some of the photographers that Professor Xu has selected for the exhibition, and the miniatures, obviously, that you saw as well, that were provided by Wynn Concept Art and Culture Association. Is Wynn Concept here? You're here. And yeah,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contributions. If you saw any of the videos during the exhibition and all the detailed work that the team does on creating the models, it's really, really incredible and delightful. And it's just I'm so proud to have this combination of AI colorized photos with the miniatures of old Hong Kong. And one of the things you should know about this campus is that we're doing more and more work on training entrepreneurs and training social enterprise entrepreneurs. And I think Wynn Concept Art and Culture Association and Old Hong Kong in Color, there are two examples of ideas that came from people that come from different backgrounds and have different interests, and there may be more on the culture and the history and language and those aspects. And in the case of Professor Xu, actually bringing in technology in to help us understand the past a little bit more. And so those are the kind of enterprises that we're trying to help entrepreneurs create and develop and expand. In fact, our Rustandi Center here on campus, we have a program going on for training social innovation entrepreneurs. It's been going on last week and this week, and we'll be doing more and more of that in the future. So I just wanted to make you aware of that and help our social enterprise entrepreneurs here in Hong Kong really thrive in this environment. So I'd like to move on to introducing you to Professor Xu Sai Yao, who is an assistant professor at Hang Seng University. We're really delighted to have him here today. He's also the founder of Old Hong Kong in Color, and he's going to give you a talk on all the specialized photo colorization techniques, how he selects the photographs, how he colorizes the photographs to paint a digital history for us with his work. Professor Xu received a BA First Class Honors and an MPhil from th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and completed his PhD at the Chinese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in translation. So again, he's got a background that I feel very close to in more of the culture, the arts, but also then bringing technology and science into that and merging those two things together to create a really, really interesting enterprise. I'll call it an enterprise. He's got, is it 130,000 followers on Instagram or 150? It's going to be 150 after this exhibition, I'm sure. So if you haven't followed him on Instagram, and maybe a lot of you already do, please do. I've been following it myself since we've started talking to the professor about this project. So Professor Xu's, his research interests include digital humanities, AI, translation history, Chinese studies, and even
Buddhist scripture translation. So very, very broad and very deep interests in our culture. And so, as I said, he's using AI with the aid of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to colorize these photos. He's going to give us a talk today. He's got other projects that he's working on, and he'll discuss future directions for some of those projects, including colorizing monochrome footage of the city, developing web-based applications for promotion of Hong Kong stories, creating an online platform for a 3D virtual tour of Central in the late 19th century. I'm really excited to hear about that. And then publishing a book of selected colorized photos. So without any further ado, I would like to introduce you to Assistant Professor Xu of Hang Seng University to give his talk today. Thank you so much.好，OK，各位大家好啊，咁就歡迎各位嚟到我哋呢個芝加哥大學香港校園啦，就同大家做第一次嘅見面。咁就非常之感謝 Mark Branicow 啦、Shannon Su 啦，同埋 Adam， 仲有最緊要係 Wing Concept 嘅成員嘅嗰個合作，令到我哋可以喺呢一個咁靚嘅地方入邊咧，舉辦一次嘅一個大型嘅展覽咁樣嘅。咁喺過去嘅2年幾嘅時間咧，其實我都接觸過唔同嘅followers 啦，有唔同嘅邀請啦，亦都有唔同嘅人士同我哋係聯絡過咁樣嘅。咁但係過去嗰幾年咧，都基本上係希望用一個即係引申嘅一個方式咧，就俾大家係知道我嘅嗰個即係上色嘅技術啊，或者藝術嘅作品係點樣啦。咁所以我就唔係好希望咧，就用一個嘅真身嘅方式咧，係展示出嚟咁樣嘅。咁所以就用咗呢一個嘅方法咧，就經過幾年嘅嗰個鋪排之後咧，就喺呢一個地方咧，嘗試同大家有一個見面啦，有一個嘅展覽啦咁樣。咁我睇下係咪可以下一頁先 ，OK， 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一個開場白。咁我搞翻開頭先啊。OK， 係啦，呢個就係第一頁嚟嘅。咁多謝晒各位嘅出席啦。咁我知道啦，如果喺即係戴住口罩嘅情況之下咧，去聽 talk 咧就好辛苦一件事嚟嘅，所以盡量就用一個言簡意賅咧、精煉一啲嘅方式咧，仲同大家介紹究竟呢一個嘅 project 係做啲乜嘢嘢啦，同埋一啲嘅背景啦。特別係我相信好多人士都關心嘅就係上色嘅技術啦，以及係我哋嘅後續嘅方向咁樣嘅。咁呢個就係整體而言啦，我哋今日我呢一個嘅演講入邊會討論嘅課題。咁嗰個嘅講題大家都喺畫面上面見到啦，就叫做 Old Hong Kong in Colour 解密香港歷史研究嘅創新科技。咁頭先Mr. Branicow 佢都有講過，就係我其實本身嘅嗰個研究範疇咧，主要係同一啲嘅文化史咧、中國嘅文化史有關咧，特別係中印嘅佛經翻譯嘅。基本上呢一個 project 咧，係可以話將我過往喺做呢幾個範疇入邊同 digital humanities 有關嘅研究嘅內容咧，將佢移植到去喺呢個嘅香港嘅研究以及香港歷史嘅嗰個探索入邊。咁我等就會詳細同大家講一講成個嘅衍生嘅嗰個脈絡係點樣嘅。咁放心，50分鐘就搞掂㗎啦。咁所以大家我相信頭先睇完嗰個 Heritage Tour 之後咧，都幾攰下。咁唔會講得太耐，亦都唔會有好多學理嘅嘢啊，好多 concept 啊、理論咁嘅嘢，盡量係用圖咧去解説我哋嘅嗰個發展嘅方向。咁呢一個校園本身係一個好正嘅地方啦，你見得到佢好歷史、好長嘅歷史啦。活化完之後更加正啦。喺過去嗰1到2年嘅時間咧，芝加哥大學香港分校咧喺同唔同嘅人士協作之下咧，就已經係為大家推出咗好多同香港歷史有關嘅講座以及活動。咁最經典嘅有一位好有名嘅香港史學者咧，高添強先生，其實喺應該1-2年前有嚟過講呢個講座啦。另外另一位好有名嘅浸大歷史系嘅副教授鄺志文教授啦，亦都嚟過呢一度係做即席嘅演講。咁鄺教授本身佢就係一個香港史嘅專家啦，亦都係融合咗好多同數位人民 DH 有關嘅嗰個內容咧，2合1，然後係再呈現出嚟。咁但係佢嘅嗰個 project 咧，主要係同一啲即係大數據啦、軍事史有關係。咁嗰個咧主要係搞一啲嘅圖像啦。牽涉到人物啊、風景啊等等，咁就希望
用另一個角度咧，俾大家去體驗下香港史或者香港舊風貌咧係點樣樣嘅。咁呢個就係嗰個 Instagram 嗰個 page 啦。咁尋晚 cap 嘅啫，因為坦白講咧，平時日間嘅教學都比較繁忙，咁所以就通常 manage 呢個 page 嘅話咧，或者覆電郵咧，都通常2-3點嘅嗰個時間先會做。咁我收過好多嗰啲 collab 嘅電郵咧，你哋可能會見得到我係3-4點先覆你嘅。咁嗰個唔係 schedule 嘅，嗰個係真實時間嚟嘅，係啦，放心嗰個。咁所以就即係都準備得比較要倉促一啲。咁根據尋晚嘅嗰個數字，有冇理解錯？應該係136000嘅。咁希望唔會話講完呢個 talk 之後急降啦。話原來係你嚟㗎。咁即係可能有啲人話唔會你啊，你個樣真係咁樣，唔知啊。咁希望唔會急降啦，希望可以維持到呢個數字啦。咁呢個就係我一個 IG page 嘅 OHK in Colour 啦，咁樣。咁右邊就係嗰個嘅官方網站。基本上咧，我今日呢一個 talk 咧就頭先講過啦，就係我希望就俾大家用好短嘅時間，60分鐘左右嘅內容咧，俾大家掌握得到究竟成個嘅project 嘅背景啦，以及係所使用到嘅一啲基本嘅技術啦，同埋係修復嘅整體流程係點樣樣嘅。咁令到大家可以睇相之餘啦，亦都知道多啲究竟呢一個 page 咧背後嘅嗰個運作，同埋一啲相關嘅細節啦，咁樣樣。咁當然咧，亦都唔可能啲60分鐘之內咧，就同大家全部係將所有嘢解密晒出嚟嘅咁樣樣，呢個絕對冇可能一件事。咁就用一個蜻蜓點水咯嘅方式咧，就俾大家每一樣嘢都知道一下，然後就令到大家將來咧去睇呢個 page 嘅時候咧，都諗翻起原來呢一 part 或者呢一個位置，甚或係等陣去睇個展覽嘅時候咧，都可以知道佢嘅一啲細節嘅地方喺邊度。咁頭先阿 Mark 咧都有講過，就係我哋幾個重點嘅，就係修復嘅背景啦、揀相嘅過程啦、修復嘅嗰個工序啦，同埋一啲修復相嘅時候嘅有趣故事。有趣故事真係好有趣嘅，坦白講，因為我係之後啲時候咧喺初期成立頭1-2年咧，都仲有人 DM 我嘅。咁我嗰時候咧我亦都會有睇 DM 嘅。咁過去咗半年幾，我基本上冇，因為有太多嘅即係 IG 嗰啲假 link 咧，大家有冇收過啊？應該有收過啦，係嘛？咁你撳落去嘅話，你分分鐘連 account 都冇埋啊嘛。咁啊136000就凍過水噶咯，係嘛？咁所以就基本上我冇再睇嘅。所以如果你 DM 咗我報覆你嘅咧，我先在此致歉先，因為我唔想中毒嘅關係，咁就希望大家可以諒解。係啦，有啲有趣嘅故事嘅，等同大家分享。有啲係完全意想不到嘅，係啦，佢可能認為我係一個純粹嘅攝影嘅修復嘅人士啦。咁所以佢提出一啲要求咧係幾特殊，等陣同大家分享。OK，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呢個 project 咧，其實基本上咧係會有4個嘅後續研究方向嘅，包括係呢一個嘅影片啦，製作一啲嘅 web-based 嘅 applications 啦。3D 嗰方面我特別想去研究，咁可能之後有機會跟 Win Concept 嘅成員咧嘅專業人士咧，就向佢哋取下經或者學習，或者我哋嘅 designer 咧 Adam 咧，本身就係一位好勁嘅一個 designer New Creation 嘅一個founder 嚟嘅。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拓展我哋嘅嗰個範疇啦，令到可以邁向到同 3D modeling 係有關係。咁第4咧，當然希望出本書仔啦咁樣樣，但係出書嘅過程咧，其實原來係一件好繁瑣嘅件事嚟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如果有部分嘅人士或者有唔知邊位即係老前輩專家咧，識得有啲咩出版社啊咁樣可以幫你搭下路咧，咁就更加開心啦咁樣樣。咁等陣再同大家講講。好啦，事不宜遲，咁就Who is the founder of OHK in Colour？咁嗰個就係小弟啦，係就係我嚟嘅。咁我今日想介紹第一幅相咧，就唔係啲香港舊照片，我先講咗我嗰個第一幅相係講啲個嘅個人照片嚟嘅。咁呢一張相係我嚟嘅，咁我驚大家就睇到佢好似唔同樣喎，你係咪照片啊咁樣樣？因為其實呢張相咧冇理解錯，應該係我7-8年前喺港大讀緊 MPhil 時候影嘅。咁嗰個時候都仲叫到後生啦，或者個頭個髮型再潮啲啦咁樣樣。咁而家就比較即係年紀老邁一啲啦咁樣樣。咁其實係同一個人嚟嘅，放心係啦。咁呢個係同一個人嚟嘅。咁就芝加哥大學香港校園好客氣地咧，就攞一張相咧，就作為一個個人簡介嘅照片咁樣樣。咁頭先啊 Mr. Berniker 亦都有講過啦。咁我本身係港大嘅本科啦，以及 MPhil 咧喺嗰度畢業嘅。咁PhD 嘅時候咧就去咗 CUHK 啦，就專門研究咧呢一個嘅佛經翻譯嘅嗰個內容。
咁但係入邊咧好多嘅元素咧都係同呢個 digital humanities 咧兩者係構上關係。咁我等陣會同大家嘗試去分享一下嘅。咁我自己研究興趣係呢4個啦，包括係 translation history 啦、Buddhist scripture translation 啦、digital humanities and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同埋呢一個 translation technology 嘅。咁放心，今日咧就唔會同大家講佛經嘅。咁雖然我自己好中意講，譬如其中一部好經典嘅佛經就係呢個Prajnaparamita 就係大家所熟悉嘅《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啦。咁但係如果再講落去，我見得到有部分嘅聽眾咧，可能有少少疲態啦。咁講話色不異空，空不異色咁樣。一定瞓晒啦，係咪？咁所以今日唔係講佛經，今日我哋絕都再集中於同大家講後邊兩個範疇，就係簡稱叫做 DX 同埋 AI 嘅兩者嘅運用。咁因為咧，我本身嘅嗰個研究範疇係同佛經翻譯有關，所以你可能會間唔時咧會見得到我 post 嘅啲圖片咧，係同啲道教啊或者佛教有關嘅，因為都希望可以呢一類嘅彩色舊照片入邊咧滲入一啲嘅佛教嘅思想啊、佛教嘅文化入邊。不過發覺咧，其實個數量唔多嘅，點解咧？通常啲一類嘅 post 咧嘅 like 數咧都係極度慘淡嘅，係啦，咁所以你會見得到咧，有啲就低 like 數嘅就擺上 Facebook 就算啦咁樣樣。唔係喎，但係中間嗰張幾正喎，嗰張1990年代天壇太佛。咁有啲 followers 留言好搞笑嘅，咦唔通啊佛祖要升天咁樣樣？唔通呢個係秘密嘅火箭發射基地咁樣？呢張收得㗎，呢張係有9000幾個 like 嘅，咁我就保留咗佢啦。咁另外左邊嗰個就係蓮花宮咧，一個好正嘅地方，我自己本身係好中意嘅。咁呢幾張照片都係同佛教係有關係嘅。咁可能大家有個疑惑就係，咁你嘅背景點樣同呢一個嘅研究計劃構上關係咧？因為而家讀文科咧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咧，淨係純粹讀死文史哲啊，或者引經據典就算嘅。好多時候喺21世紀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加一啲嘅科技嘅元素喺入邊，令到佢可以活化啦，甚至係傳授一啲知識俾下一代。咁所以你補咗科技嘅話咧，喺文史哲嘅傳承上邊咧，可能會出現一個斷層。咁所以我自己嗰個個人研究入邊咧，就會花好多嘅時間啦，希望嘗試用一啲嘅電腦技術啦，將呢一個嘅文史哲嘅知識咧，兩者相互融合一齊。咁 DH 嘅意思其實好簡單，即係一言以蔽之，你可以將佢視之為一種嘅工具或者一個技巧啦，令到可以文史哲嘅內容表達呈現或者分析嘅時候咧，有多一重嘅參考或者有多一重嘅數據分析喺入邊。佢可以牽涉到 data visualization 啦，資料視像化啦。咁我 MPhil 嗰個 degree 係同呢一個嘅內容有關嘅。可以牽涉到 AI analysis 啦，即係 AI 嘅數據分析啦。data science 啦、big data 啦等等呢一類，都係屬於我哋最典型咧所理解咧DH 嘅嗰個 concept 以及可以發展嘅方向。咁如果大家唔清楚咧，我咧唔使聽我再講嘅，你亦都唔需要點樣睇書嘅。你當然睇書好緊要，係我意思係話你而家嘅場所之外咧，唔使特登要去 Google 下或者揾下有咩參考書咁樣樣，可以直接去呢個網站What is Digital Humanities 呢個網咧好正嘅，佢就將一啲過往嘅名家Join DH 嘅名言咧，全部輯晒出嚟。咁所以如果你本身係唔明呢一個 concept 的話咧，可以嘗試去呢個網站咧睇一睇入邊相關嘅嗰個解説。咁另一樣嘢就係大家聽到咧，我嗰個嘅 PhD 嘅嗰個內容咧係同呢個 translation 有關。咁而家最典型嘅翻譯嘅方向咧，好多時候係會同文學翻譯啊、沙翁嘅詩作啊等等有關。但係而家已經唔係咁樣樣啦，我哋係會同一啲叫電腦嘅翻譯啦、翻譯嘅科技咧，兩者係相互融合出嚟嘅。有一部分嘅訪問嘅人士咧問過我，佢話你嗰個 page 入邊有講到一個 concept 叫做 post editing， 亦都有一個叫做 pre editing。其實呢兩個 concept 咧，佢覺得有啲報道講就話係我自己 coin 出嚟嘅，其實唔係嘅。呢個 term 其實嚟自於咧 CAT Computer Aided Translation 入邊咧，其中一個好典型嘅一個流程。叫做pre editing 再加 MT， 然後再加 post editing， 令到你嗰個嘅翻譯作品可以有電腦翻譯嘅同時，再加埋一啲人為嘅協作因素入邊咧，令到佢個作品出嚟咧係更加之完善。咁喺修復圖片嘅時候，其實正正係參考咗呢一個框架咧，將 pre editing 以及 post editing 嘅呢兩個元素咧係融合埋一齊嘅。咁所以大家我見到有啲嘅報道或者有啲嘅轉發咧，就成係純粹斷章取義地咧就話你啲圖全部都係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或者 AI 嘅。咁就你睇翻到嘅嗰個簡介入邊咧，其實有 pre-editing 以及 post-editing 呢個元素，其實亦都係相當之緊要嘅。咁另外咧，其實亦都有人懷疑就係啲文科人嚟嘅喎，或者係文史哲嘅，你點會同電腦構上關係啊？咁其實咧，我喺自己嘅院校入邊咧，就唔係教傳統嘅文字或者 written translation 啊，或者 interpretation 咁樣樣嘅。我主要係教啲三科。
就係教遊戲本地化咧，遊戲嘅翻譯究竟點樣將一個嘅遊戲將佢 localize 咗佢做唔同嘅語言啦，即係第一。第二就係教班同學起用一啲基本嘅 programming language 做一啲簡單嘅工具出嚟，令到佢喺翻譯嘅時候可以加快整個嘅工序，咁就叫做 mobile application design and development for translators 咯。第三個就係同呢啲 web development 同埋 localization 有關嘅。咁所以咧其實大家通常我唔知啦，新年嘅時候可能嚟緊都農曆新年啦咁樣樣。咁通常一見翻啲姨媽姑姐叔伯兄弟嘅話咧，佢通常第一句就咩啊？咦問候下你先啦咁樣樣，真係問候喎，係即係正規嘅問候。咁就通常一見到佢嘅話，就會話：咦喂阿友，你肥咗又瘦咗喎咁樣樣，即係冇變啦係嘛？咁然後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做緊咩啊咁樣樣，咁即係話都繼續做嘅，做緊翻譯啊文史嗰個翻相關嘅內容啦。第三個問題問乜嘢嘢咧？就話識幾多種語言啊？咁即係識唔識德文啊？識唔識法文啊？通常都係咁樣問法嘅。咁即係好慚愧地啦，我就淨係即係識呢個中英文嘅啫。咁啊涉獵到少少梵文啦咁樣樣。咁我主攻嘅嗰種 language 咧，其實係 programming language 嚟嘅。咁我主打嘅嗰幾款就係 PHP 啦、Python 啦同埋 JavaScript 嘅。咁其實如果大家想鑽研 AI 的話咧 ，Python 以及 JavaScript 咧已經好夠使嘅啦。PHP 就係我自己本身最早學嘅嗰種 language 嚟嘅。我估計 PHP 又適合文科人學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在座各位翻去想，咦我都想試下搞個 page 喎咁樣樣啊，或者想整啲工具出嚟喎。但係之前我冇乜背景的話咧，我認為 PHP 或者 Python 係一個相當之好嘅一個語言俾大家係學嘅，係啦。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介紹。咁我諗，所以基本上咧，呢一個嘅 OHA Encounter 整個嘅 project 咧，都係由我過往喺研究翻譯史咧，或者係一啲文化史嘅 DH project 咧，將佢融合埋一齊出嚟，然後係呈現俾大家嘅。咁不如俾一啲例子大家睇一睇啦。咁究竟過往有啲乜嘢嘅 project 咧？其實我估唔到嗰啲正職或者係本身正規嘅嗰啲研究咧，其實唔係好收得嘅。反而係呢一個 OHA Encounter 咧，喺一個好不經意嘅場合之下咧，就不經意嘅因緣聚合之下咧，就呈現咗出嚟。咁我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其實咁過往有啲乜嘢嘅 project 係有關，然後將來可以將佢 apply 喺呢一個 OHA Encounter 呢個研究咧。其中呢嚿嘢咧就叫做AI 繁文詞彙學習系統啊。咁相信過去嗰幾年大家都即係經歷過呢個疫情啦，會即係屋企入邊。上課啊咁樣樣，咁通常就係坦白講啊，我唔知大家會上過網課咧，或者直情係做網課嘅 speaker 啦咁樣樣。你喺個鏡頭面前咧，你就好興奮地就自己手舞足蹈講完90分鐘咧，其實你唔知道鏡頭背後嘅同學們或者聽眾咧，佢哋做緊啲乜嘢嘢嘅。咁你為咗令到吸引佢哋嘅興趣咧，你就唯有搞新意思啦，就係要希望做一啲 web-based application 出嚟，希望吸引到觀眾啊，或者係學生們嘅嗰個興趣。咁我自己本身有教緊一科咧，就係梵文班嚟嘅，咁所以我就整一個呢個 3D 嘅一個工具，一個嘅網上係 AI 一個系統出嚟啦，就俾大家去體驗。咁呢個點樣玩法咧？其實融合咗 AI 入邊叫做 image recognition 以及 object detection 入邊嘅技術啦，佢就可以直接同學或者用家們咧喺照一照嗰個物件之後咧，就可以知道究竟嗰個字嘅中文啊、英文解釋啊，以及佢嗰個梵文嘅意思。然後右邊咧嗰個 Wikipedia 入邊就進一步解釋佢個説明啦，同埋右下角嗰個 3D model 嘅。咁呢個就其中一個嘅工具，一個嘅過往嘅研究嘅項目啦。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圖像識別嘅系統，呢嚿嘢好有用嘅，因為幫助到我喺搞個 page 嘅時候咧，做 image categorization 嘅時候咧，可以幫到手。咁最原本嘅設計咧，其實係攞嚟分析佛像嘅，即係一啲敦煌動筆啊，點樣分析到啊觀世音啊、阿彌陀啊、大勢至咁樣樣嘅。咁呢個就係另一個叫做 AI 佛教圖像嘅識別系統啦。咁另外第三種就本身好中意一啲古文字或者係甚至係死語言啦咁樣樣。咁另外呢一個工具咧叫做西夏文字翻譯機咧，就係令到可以個用家攞咗鏡頭之後咧，就可以逐個字咧 detect 究竟佢嗰個字係乜嘢嘢嘅意思啦，同埋佢嗰個相關嘅解釋咧係乜嘢嘢嘅。咁呢個冇記錯咧，我應該設計咗1-2個月就放棄啦，因為啲西夏文字咧實在太過複雜，同埋我好似練得個 model 淨係識20-30個字左右嘅啫。咁有個少少嘅故事係俾多20秒鐘我講一講。咁西夏文字咧好得意嘅，就20幾30個筆畫嘅。我喺設計嘅時候咧有一個嘅即係有個好新奇嘅諗法，就係假設如果我哋公開考試 DSE 啊，或者當年 A level 咧中文卷寫作咧係要你用西夏文寫嘅話咧，考完之後相信你隻手咧一定要去醫院嘅，因為佢個筆畫實在太過嘅複雜。咁呢個屬於另一個嘅系統嚟嘅。
咁好啦，重點就嚟啦。咁究竟過往嗰堆嘅經驗點樣融合喺搞呢一個嘅 Old Hong Kong in Colour 呢一個嘅 page 咧？就係佢可以幫助到我咧，嘗試喺做呢個嘅 pre-analysis，就係呢個預前嘅一個分析。呢個咧係應該係1920年嘅一個作品嚟㗎啦。佢可以當係一個嘅 virtual assistant 咁樣嘅，佢可以將一幅嘅黑白嘅圖像預先喺我嘅嗰個 AI model 分析完之後咧，就即刻可以大體上知道究竟嗰所在嘅建築位置啊，嗰個物件係啲乜嘢嘢啊，然後再上咗一層顏色先。同埋咧，我就將佢融合埋一個叫做 image classification 啦，同埋 object detection 嘅一個嘅技術落去，令到佢可以抽翻每一幅畫入邊嘅相關嘅細節出嚟，然後再講出一個大底嘅嗰個機率係點樣樣，然後再去做一啲嘅post editing 嘅一個工序。咁所以好多時候就話你究竟有幾多人幫手咧？咁樣其實幫手嘅人咧就唔係一個真實嘅一個實體，一個 physical 一個人嚟嘅。好多時候係靠啲一類咧 AI 嘅 virtual assistant 咧去做一啲幫手，同埋做一啲嘅整輯嘅一個工作咁樣樣。咁好啦，下一步好啦，第三個課題就係究竟乜嘢叫做 OHK in Colour 咧？咁呢個就係我希望同大家講嘅另一個課題。咁我唔希望咧就咁又再平鋪直敍咁講啦。OHK in Colour 就係幫手由一啲修復舊照片啦、動畫化啦咁樣樣，咁太悶啦。咁我哋一齊玩一個嘅少少嘅遊戲，俾大家嘗試係去體驗一下。希望從呢一個競猜遊戲入邊咧，就去了解我哋嘅實際嘅工作同埋未來嘅發展。放心，我見即係各位山長水遠啦，山長水遠咧，長途跋涉咧嚟到我哋呢個場所。咁今日逢親係嚟到現場嘅朋友啦，或者係觀眾咧，唔理你係咪 OHK in Colour 支持者，定係我哋嘅仇家啦，你都係會攞到一張咧，由我親自係去 colorize 咧，以及係印製咗出嚟嘅一個硬件嘅照片嘅，係啦。咁所以希望大家唔會話即係空手而來啦。台上嘅嗰位靚仔，你有拍掌啊？係啊 ，OK。咁就係咪即係至少唔會即係得個聽字啊？咁樣唔係得45分鐘瞓着咗，瞓個晏覺咁冇乜意思。我哋就希望同大家有少少嘅互動係啦。咁我哋一齊嚟估一估啊！咁大家可能怕醜啊，通常啲香港嘅觀眾比較怕醜一啲嘅，唔會咁答問題。咁我亦都唔會抽出嚟答嘅。咁我哋一齊玩一玩啦。嗱，呢一幅咧就應該喺大約我唔記得咗，大家可以幫手 check 一 check。嗱，呢一張咧就係應該1-2個星期前發嘅一張照片嚟嘅，咁喺網上買嘅，放心攞咗授權㗎啦。咁呢一張相話好人才仔仔喎，個西裝骨骨咁喎，係啦。咁其實咧入邊咧係隱藏咗咧中山先生入邊嘅喎，係啦。咁究竟大家可以玩一玩呢個威利在哪裏啊？呢個遊戲啊，究竟係中山先生會個個指會有啲反應啦，開始係好啲。非常好，非常有反應啊！嗱，呢一隊最好啦，如果唔係真係好陰功咁，講45分鐘，大家瞌着晒啦，係。OK， 中間咧，咁中間好多人噶嘛，中間邊個啊？冇錯，非常好啦，就係唐裝衫嘅嗰位就係中山先生啦。咁其實咧，我哋呢幅係1923年嘅一個照片，佢就咁啱喺香港大學入邊咧做呢一個演講啦，咁樣咁相當之多粉絲嘅，大家。即係當年起步互聯網嘅推廣之下咧，都可以聚到一班嘅人嚟去即係聽 talk 咁樣，相當之犀利。咁其實我哋好簡單 OHK in Colour 嘅一個工作就係嘗試將呢一個照片，將呢一類黑白照咧，將佢修復，然後再將佢長色化。呢個就係我哋最簡單嘅工序。但係咧因為今次一個 talk 咧，咁會有啲 bonus，有啲額外嘅資料，希望俾大家去睇一睇嘅。咁有啲嘅資料咧，或者有啲嘅圖片，或者有啲嘅動畫咧，喺 IG 入邊補出過嘅，希望透過呢個場合俾大家去睇一睇。其實咧，呢個就係中山先生嘅嗰次1923年訪問嘅嗰個內容啦。香港8周年大園有個網站咧，係將佢成個嘅演講全文咧，同埋簡介咧，都有一個相當之詳細嘅説明。咁我就唔再喺度多講啦。有一樣嘢咧，就係大家要留意一下，我個 page 入邊有強調一個字詞咧，就係叫做 animating，就係嘗試將佢動畫化。咁風景照我已經有好多嘅動畫相擺喺上邊啦，咁人好似冇乜喎，點樣人將個動畫咧？其實我哋有一樣嘢做緊嘅，俾大家睇一睇，就係啲舊嘢。我係嘗試呢個應該係過去嗰幾個星期時候做出嚟嘅，即係嘗試將中山先生嘅樣輯咗出嚟之後，將佢做咗一個嘅樣貌修復啦，梗係將佢啲輪廓整翻靚出嚟先啦，突翻出嚟啊，整翻靚佢。然後下一步咧就要令到佢可以有一個面部表情識得講嘢，俾大家睇一睇。應該有段片嘅 ，Sandy 可唔可以試下幫我睇下播唔播得到？係啦，冇錯，係啦，撳 play 個粒掣。係啦，呢個咧就係佢中山先生咧識講嘢時候嘅樣。
呢個係諗住做緊下一個嘅工序，就係修復完幅相彩色化之後，唔係就咁完嘅，因為本身8週年後，然就將佢當年1923年咧成個嘅 script 咧都已經抽咗出嚟，咁就嘗試希望就令到喂有冇辦法可以做翻個配音，然後就將中山先生嘅當年嘅嗰個講詞，再配埋一個動畫化嘅孫中山先生嘅一個動畫，令到佢可以更加活靈活現地去呈現出嚟。坦白講咧，頭先嗰個演講詞嗰個 script 嗰度有冇人睇過？有人睇過？有冇人未睇過？更多人應該未睇過。咁總仔睇文字嘅話，好容易瞓着嘅，真係好容易瞓着嘅。咁所以如果假設真係有一個咁樣模樣一個 3D 嘅一個系統，然後再加啲配音落去，再呈現翻出嚟俾下一代甚至小朋友睇嘅話咧，係會更加吸引人嘅。黑白照咧，我自己真係好中意。我先澄清下先，我係唔抗拒黑白照，我本身好中意攝影，我亦都好中意黑白相嘅。但係因為有啲人可能會挑戰我，就話你中意彩色，即係你係黑白照嘅仇家啦，咁我要反你喎，咁樣唔絕對唔係嘅，我本身好中意黑白相。咁只不過喺教育嘅過程之中，如果你完全係停留於用原裝嘅嗰個方式係去俾小朋友去睇的話咧，佢哋未必會學，甚至可能會覺得恐懼或者驚添嘅。咁就希望嘗試利用呢一種嘅方式咧，就會用一個更加立體咧互動嘅方式咧，將呢段歷史咧可以將佢呈現出嚟。呢個有少少題外話俾大家睇嘅，因為呢一張相係好收得嘅，冇記錯應該近1萬人。咁我就早排就收到一個嘅 message 啦，咁就話你可唔可以嘗試修復呢一張照片啊？咁樣呢一張冇記錯應該大約1930年代咧，就係馬利諾修女同日本女訪客。咁唔知係咪因為通關嘅關係咧，大家即係去日本旅行啦咁樣，咁就對於和服啊、日本人啊，咁就特別即刻有啲反應喎咁樣。如果唔係，通常啲 like 數咧都唔係太過高嘅。咁呢張相咧，我就姑且一試啦，睇下有冇辦法可以將佢修復咗佢啦。其實你哋喺網上面睇嗰個咧，唔係最高清版本嚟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如果你將個照片擺落去 IG 的話咧，係會壓縮咗佢嘅。咁呢個可能會請教各位在場嘅大師們啦，可能有 Photoshop 專家或者 IG 嘅專家啦，咁點樣可以再將一啲再高清啲嘅照片咧擺上去？咁呢張相咧就係我哋修復出嚟嘅嗰個嘅模樣。呢班女士呢班訪客入邊咧，其中有一位嘅人咧。有一位嘅女士咧係最受 followers 歡迎嘅，有冇邊一位記得或者曾經留過言？其實咧喺大家嘅右下角着藍色和服嘅嗰位女士咧係最受歡迎。咁但係好可惜地咧，你喺 IG 入邊咧淨係見得到個低清嘅版本。其實有一個好正嘅一個完整高清版本咧，將佢修復咗出嚟，係你可以將佢嘅雀斑啊、紋理啊、個髮嘅髮絲咧，其實都係能夠將個 texture 咧好清楚地咧顯現出嚟。咁所以希望趁住呢一個嘅講座咧，俾大家睇到一個高清嘅日本和服女士呢個樣。不過因為其實佢本身俾我幅圖咧太過低清啦，咁其實實際上面佢嘅五官係咪咁嘅樣咧？我係有少少懷疑嘅，坦白講係有一啲嘅 AI 嘅成分喺入邊。咁因為好多嘅 followers 都話佢哇好似日本女星咁，會唔會穿梭咗去啲1930年代喺香港嗰度坐埋去影相？你見得到佢好似同班修女們又好似有若即若離咁樣，有啲咁嘅解説嘅咁樣。咁呢個幾得意。好，嚟一個第 question two 啦，咁就另一個嘅競猜遊戲係啦。咁有4個嘅選擇俾大家，紅框框住嘅嗰位人士咧，究竟係邊一個咧？咁樣咁就俾大家一個選擇。有曾國藩啦，有左宗棠啦，有李鴻章咧，同埋有以上皆非嘅。通常喺同啲同學咧就玩啲一類競猜遊戲嘅時候咧，我都中意 trap 佢哋嘅。通常呢4個都唔係嘅。但今次例外啦，今次例外係真係嘅。呢3個入邊3揀1。有冇人想嘗試估下 A 嘅 A 有冇？非常好啦，多謝晒幾位老前輩嘅嗰個回應。冇錯啦，就係阿李鴻章係啦。呢一封照片我自己好中意嘅，因為我喺揀相嘅時候咧，唔單止係講西方建築或者係即係香港嘅舊文化，我特別中意睇一啲照片，見得到東西或者中西文化融合嘅一啲場景。呢一張相就好典型嘅一個嘅作品嚟嘅。咁冇錯啦，大家都知道。咁另外就即係面容修復呢個都做咗好多啦，咁就費事再多講。咁另外呢張相好經典嘅，就應該係喺清廷倒台前冇幾耐咧就影嘅咁樣。咁中間坐喺度嘅嗰位西洋男士咧，就應該係金文泰嘅，係啦，港督。呢張相點解特登攞出嚟講咧？因為呢一張相喺 AI 工具入邊咧係幫唔到手嘅。出完嚟之後咧，同保有咧係冇分別嘅，基本上。
咁點算咧？咁 post editing 咁啊，post editing 嘅關鍵就係叫做人手遊咯，人工智能，人工真係用人工啊嘛，你唔一定係指即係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嗰啲意思，人工你可以人手 manually 咁去做嘅。咁所以呢一張相咧就用一個人為嘅方式咧，就即係開個 PS 出嚟咧，逐筆遊嘅。呢一幅相我係好深刻印象啊，因為我遊完之後大約2-3個鐘咧，隻手咧係不停咁震，去到第二日咧明明冇即係冇做 gym 嘅習慣啊，點解我隻手會咁鬼攰咧？我先諗下應該係傍晚時間遊呢幅相遊咗三個幾鐘啦，所以搞到咁樣樣。咁就大體上咁樣樣啦。咁我哋希望透過兩個好簡單嘅一個介紹咧，俾大家知道咧，我哋究竟嗰個嘅嗰個工作係點樣樣啦。主要就係同呢個嘅面容修復啦、動畫化啦、舊照片彩色化咧係構上關係嘅。咁呢個就係我哋所做嘅一個工作啦。咁另外有啲好典型啲嘅，唔一定係人樣嘅。我哋有一個就係風景嘅照片。呢幅相咧，如果記錯 Adam 咧將佢揀選咗其中一幅咧係推薦俾大家嘅照片嚟嘅，就應該1950年代嘅一個維港嘅景色嘅照片啦，咁樣樣咁就加咗一啲天空嘅效果啦，同埋呢一個嘅水嘅活動咁樣樣。咁第四個，究竟我哋嘅嗰個成立嘅背景係啲乜嘢嘢咧？其實好簡單，每一次接受到一啲網上嘅可能媒體嘅訪問咧，佢都會問呢個問題嘅。咁其實成立嘅嗰個背景係好簡單嘅啫，就係因為我發覺喺呢一個嘅 IG 嘅呢一個 IG 嘅呢個平台入邊咧，好似唔係好見得到咧一啲相關係以即係彩色化照片推廣香港歷史嘅一啲嘅專業。咁我哋就希望嘗試，有冇辦法可以做喺呢個嘅 IG 嘅呢個平台入邊做一個嘅推廣咧咁樣樣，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從一個另類角度咧，彩色化嘅香港咧去睇彩色照片或者彩色嘅動畫或者彩色嘅影片咧，喺20世紀中後期其實有好多噶啦。但係如果你想睇一啲係20世紀初甚或更早19世紀嘅時候嘅照片咧，就非常困難一件事。咁所以我哋喺成立嘅嗰個早期入邊咧，我哋花咗好多，唔好意思。我唔記得除口罩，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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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頭先因為傾好咗咧，係應該要開口，即係應該除口罩，唔好意思，我唔記得咗。係啦，咁我哋嘗試就用呢一個嘅方式咧，去同大家係去處理我哋嘅舊照片啦，同俾大家係去認識嗰個舊香港。咁冇咩好講嘅。咁另外就即係有啲好行嘅嘢，咁你接受訪問或者係同人哋傾嘅時候，你一定要將佢提升到更高嘅層次，要加啲理論化嘅嘢，咁令到你哇，好似成個 project 或者成個背景都好有好宏大嘅理念。咁其實真係好宏大嘅理念嚟嘅，都希望俾大家即係認識呢一個香港嘅歷史係從電子化嘅方法去做。咁呢個就係我哋基本上嘅嗰個做法。如果冇記錯，我收過一個嘅 message 咧係咁樣樣嘅，一個外國人嚟嘅，咁佢就話其實佢從來未到過香港嘅，咁但係佢睇完你個照片之後咧，就真係好想嚟。咁我唔知係真情定假意啦。咁我當然就當係真先啦。咁所以即係推廣香港城市咧，我相信小弟都有盡一分力嘅，係啦咁樣樣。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介紹。咁另外呢個好 theory 嘅嘢，咁我就可能 skip 咗佢唔講啦。就係我個人認為咧，image colorization 咧，其實可以話係將佢視之為一個 translation 嘅 process 嚟嘅。唔知在座各位有冇一啲係讀 translation 出身嘅人士咧？你會見得到就係喺最早期嘅 concept 入邊，喺翻譯嘅嗰個解説咧，有所謂叫做 intralingual translation 啦、interlingual translation 啦，同埋 intersemiotic translation 嘅。其實相片活化或者相片嘅嗰個彩色化入邊咧，我哋可以廣義地認為咧，佢可以係屬於複製翻譯嘅一個範疇。咁但係如果再講嘅話咧，我驚會超時，所以我就將呢一 part 咧係會令到大家帶入夢鄉嘅 concept 咧就 skip 咗佢啦。OK， 我哋跳咗去。咁好啦，接住嚟咧，大家最關心啦，有唔少可能即係今日嚟出席嘅嗱，我唔排除有啲淨係純粹想嚟 heritage tour， 我係被逼入嚟嘅咁樣樣，或者其實我今日就係想睇下你究竟點樣遊嘅啫。如果唔係，我都真係費事嘥時間嚟啦咁樣樣。咁所以我點都會同大家略略咁講一講咧，究竟嗰個修復嘅程序個過程係點樣樣嘅。咁不外乎呢3種啦，坦白講，頭先已經講過啦，就係所謂嘅 pre-editing 啦。呢一個嘅post editing 啦，同埋成個嘅 image colorization 嘅嗰個過程。咁當然第一步咧，我哋揀相先啦。你補相係點樣遊啫？係咪？呢個係好簡單一樣嘢嚟嘅。咁我哋主要係會最初期嘅時候咧，就係從一啲大型嘅學術嘅機構啦，以及資料庫啦，佢哋可以即係批出授權去遊嘅。咁我哋就會同佢哋去接洽啦。咁所以我哋有大部分嘅照片咧，都係從呢個嘅19世紀啦，至到1950年代咧係相關嘅。
咁然後接住落嚟咧，就係呢個嘅 pre-processing 嘅步驟，我哋會先將佢嗰個黑白照片咧修復晒入邊一啲嘅缺漏嘅位置，同埋將佢高清化到先，然後先再將佢係上色就去油嘅。咁我哋嘗試諗緊去創製一個或者訓練一個新嘅 AI model 出嚟咧，係可以令佢幫助自動上色。因為頭先其實有啲照片已經講過，喺一啲20世紀初或者19世紀嘅照片咧，因為冇相關嘅 training data 嘅關係咧，佢游出嚟嘅效果咧係相當之唔理想嘅。咁我哋希望可以做到一個嘅新嘅模型出嚟咧，令到佢可以處理多少少呢一類嘅舊照片。越近期咧，或者越新近影出嚟嘅相咧，質素係會越好，同埋越彩色嘅。越舊咧就會越黑白，油完好似冇油咁樣樣。咁呢個就係我哋需要做嘅一個步驟。咁咁實際詳細嘅嗰個技術以及嗰個處理嗰個嘅 training 嘅步驟咧，就留翻喺下一次將來再有機會有講座嘅時候咧，就再同大家講解。因為入邊有好多技術成分喺入邊，咁就今日唔適宜講太多。咁你 processing 嗰個步驟其實真係好簡單嘅啫。大家有冇用過 P 字頭或者 P 字尾，然後中間好多個 O 嘅一啲軟件啊？係嘛？即係呢個學術機構冇人幫即係商業機構賣廣告啊咁樣。即係大家都用過 P 字頭 P 字尾，中間有啲 O 字嘅嗰個軟件，其實真係咁簡單嘅啫。我哋就係咁樣游法。咁不過我可以舉一個例子俾大家睇睇。呢幅相咧，我係花咗好心機咧，係去做呢個修復。咁呢個應該係1919年嘅一個照片，係嚟自呢個香港大學嘅館藏嚟嘅。入邊其中一個難點就係你要將每一支旗咧油翻上適應相當嘅顏色啦，同埋佢見得到佢周邊有好多嘅修飾同埋一啲慶祝嘅物品嘅，譬如最簡單見得到有氣球呢一類啦。咁但係你點樣知道究竟嗰個氣球係咩顏色？好多時候都問嘅 followers 或者 DM 都會問，究竟點樣知道嗰個顏色咧？其實好簡單啫，一你就係靠 AI 佢嘅估算啦，嗰個嘅機會率講緊概率嘅嘢嚟嘅啫。第二樣嘢就係你咪直接睇下有冇啲相關歷史文獻，佢話俾你聽用種顏色，你咪落翻嗰種顏色咯。其實好簡單好直接嘅，冇乜難度嘅。咁呢一個照片入邊咧有一個嘅動畫化效果嘅，因為根據翻當年1919年嘅嗰個7月嘅報導咧，係話咁啱嗰幾日慶典咧都係好風和日麗咧，個景色係相當之宜人嘅。咁呢個就係相對應嘅嗰個現今嘅位置，即係嗰個空氣監測站嗰個位。我極度中意舊中環嘅相嘅，所以有好多人咧，有啲人留言咧 DM 我鬧我咧，就鬧我啊，就話你可唔可以唔好再出香港島嘅照片啊？咁有啲時候我唔明，因為無端端即係好有啲態度真係唔係幾好嘅，即係鏡頭前邊同各位網上嘅觀眾或者在座各位講，唔使咁激動嘅，即係睇相嘅，唔係攞命搏啊！真係唔好咁激動。傷心啊！已經戴咗口罩咁耐，咁即係保重身體要緊，唔使咁激動嘅。係啦，咁就係啦，咁樣香港啊舊中環咁樣，因為最簡單就係我收集出嚟嘅照片，我館藏入邊或者外國嘅攝影師，佢本身就係中意喺呢啲地方影啊嘛。咁我唔可以穿梭時空走翻去其他地區去影啊嘛，係咪啊？咁所以我咪游出嚟嘅照片大部分都係港島北邊啊、維多利亞城啊、舊中環咯咁樣樣。咁但係我都唔明點解要俾佢哋咁不禮貌對待咧。不過 OK，咁用佛理用佛家思想去調節心靈係啦。咁就嗱呢一個，因為其實咧咁個 source 喺邊度咧？大家可以去左邊呢一個網站係好正嘅，想睇香港舊照片的話咧，可以隨時係去呢一個網入邊揾一揾。咁啱咧有一個咧1919年應該報叫做7月21號一份報紙咧，好詳細地係去描述究竟當其時係點樣慶祝成個慶典活動，係好仔細嘅。冇記錯入邊有個描述就係誇張到啦，話你喺維港未靠近中環碼頭嘅時候咧，你已經見得到成個城咧都係紅海一片，因為已經俾一大片嘅紅色嘅氣球咧包圍住，同埋有一啲係藍白紅嘅一啲歡迎慶典嘅旗幟咧掛晒成個中環，同埋有好多嘅商家咧參與其中。咁我嘗試就用呢一個嘅報導入邊嘅嗰描述咧去加翻落去。咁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即係 post editing 嘅步驟，你咪不斷咁加 layer 落去，然後再上色咯。其實冇乜技巧嘅，冇乜難度，唔係。PS 係好高難度嘅，我意思係話喺呢個嘅過程入邊，就只要用翻你嘅嗰個改圖技巧落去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做得到相關嘅嗰個顏色。咁好啦，我仲有幾多時間啦？睇下先。而家係仲有時間，OK，仲有時間。
下一個步驟就係咁，究竟我哋嘅揀相嘅嗰個過程以及係步驟係點樣樣咧，都係屬於另外一個好技術性嘅一個內容嚟嘅。咁除咗頭先有啲 AI 工具幫手做 categorization 幫手揾之外，另外有一個好重要嘅步驟，或者有個3部曲咧，我哋都係會將佢用嚟咧係揀相嘅。譬如假設佢能夠呈現到傳統譬如香港嘅風俗面貌、慶典節日或者一啲舊風俗中式嘅一啲活動嘅話咧，或者中西融合嘅活動嘅話咧，我哋就會將佢挑出嚟咧做呢一個嘅賞識。第二咧就係體現到大眾嘅嗰個活動或者嗰個社會嘅氛圍咧，都係會揀選出嚟嘅。第三就係大家都好中意嘅建築啦，見得到舊中環嘅嗰個西式建築係相當之靚啦，同埋相當之宏偉嘅。咁我哋都會嘗試就睇一睇有冇呢一類嘅作品。今次咧，我哋芝加哥大學香港分校入邊嘅嗰個展覽入邊咧，就基本上大部分咧都係講緊呢個建築為特色嘅。咁所以有部分咧顯示人樣嘅照片咧就補加到落去。咁就希望將來會有整一個偉人展啊，或者係香港舊人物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再將嗰個嘅面部修復技術咧，就將佢呈現出嚟。咁呢個就基本上我哋嗰3個嘅少少嘅嗰個修復嘅工序。咁另外咧就係同大家講一講，我哋等陣你哋再翻落去展覽睇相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揀選咗大約30幾張嘅照片同埋7段嘅影片咧，係作為呢個展覽嘅。咁當然啦，要同拍檔推銷下先啦。除咗 Adam 先生嘅設計之外，仲有 Win Concept 咧，佢另外一個好重要合作夥伴。咁佢哋嘅模型，大家頭先睇過啦，係相當之仔細，好勁嘅。咁我記得我當其時同當相關嘅負責人咧，試過做網上嘅 meeting 嘅。我唔肯定嘅，肯唔肯定佢哋嗰幾位嘅同伴喺尾度。咁我當其時冇記錯係應該一男一女嘅，好似係好後生。咁一位女士喺面前，然後一位男士就喺個背景後邊咁樣樣。我心諗哇，咁犀利，點解可以咁後生整到一啲咁仔細嘅模型出嚟咧？咁所以記住大家睇個展覽嘅時候，一定要睇埋佢哋嘅嗰個 3D model 嘅嗰個作品，同埋 follow 佢哋嘅嗰個 page 嘅，係啦。咁大家睇翻我哋嘅嗰個貼，你就見得到啦。咁究竟喺啲舊照片入邊有冇睇到啲咩故事，或者有啲咩有趣嘅經歷咧？咁樣樣咪頭先同大家承諾過咧，咪話要分享一啲即係一啲有趣嘅經歷噶嘛？俾大家提一提神，有一個60秒鐘嘅小故事咧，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當然咧，我一齊合作，咁收過好多嘅相關嘅 message 咁樣樣嘅。咁但係咧我記得有幾個 request 都幾特別嘅。咁佢嗰個嘅 DM 嗰個 message 咧就好長篇嘅，嗰個好有禮貌，咁我都睇得好開心嘅，係啦。咁佢就先開頭一堆嘅讚頌嘅語句先啦，睇到賞心悅目先咁樣樣。咁然後下邊有一句話就出嚟啦，就係話嗱，有一個嘅 request 有個要求咧，希望咧就有少少冒昧啦，希望你可以幫手嘅咁樣樣。咁其實佢嘅意思係乜嘢咧？佢想我幫佢修復一啲仙人相，即係大酒店嘅嗰啲黑白相咁樣。但坦白講咧，就唔係即係驚即係仙人嘅嗰個身份啦，或者係驚遊仙人相。因為我坦白講，我遊咗600幾張相入邊，大部分都唔在世㗎啦，係啦，係咪？大部分都唔住世，所以唔係驚生與死嘅問題。我係驚咧，就係因為嗰位嘅先人咧，可能啱啱先世啦，咁佢可能要紮根都未定喎。你我灰色寶咁深喎，灰色寶咁淺喎，件衫唔係咁顏色咧，咁啊得罪咗佢，唔係太過好。咁所以咧，就當其時最困難嘅地方就係要諗一諗咧，究竟點樣推佢啲嘅 request？大家可唔可以動腦筋？如果假設呢個係商業問題嚟嘅，即係 marketing 嘅一個問題嚟嘅，我估應該有唔少啲即係商科嘅專才喺度啊。你會點樣推法咧？唔知？俾大家10秒鐘時間諗一諗。咁我當其時搞盡腦汁，搞成諗咗3-4個鐘，食飯嘅時候低頭諗，究竟點樣回應佢咧？咁樣樣，最後咧我諗一個我自己都唔信服嘅理由咧，就去推咗佢嘅，就係話我本身咧就遊慣呢啲街景相嘅，證件個人相咧就冇乜經驗係去修復啊。咁因為經驗不多嘅關係，可能今次你呢一個嘅項目咧，我就幫唔到手啦。但我相信我心諗咧，佢心底裏入邊咧，應該係不斷咁咒罵我嘅，話你修復到孫中山，修唔到仙人相唔係啩咁樣樣。係啦，咁呢個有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經歷咧，一個故事咧，希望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接住落嚟咁重點咧，就係呢一個我哋個展覽入邊嘅嗰個照片，其實咧係有30幾幅嘅圖像嚟嘅。咁今日個時間嘅關係咧，我估計冇辦法係逐張去仔細入邊講嗰個嘅即係故事啦咁樣樣。咁我就抽幾張啦，比較
精華一啲咧，或者我覺得係比較靚一啲嘅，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咁其中第一張咧就係呢個嘅灣仔嘅東方戲院啦。如果冇記錯咧，就有一位 followers 定有幾位都講過，佢曾經直情係去過英英大酒家添喎，有個曾經係到訪過嘅朋友人士。咁佢直情都講得出入邊嘅嗰個陳設啊，同埋細細個嘅時候同父母咧去酒樓嘅嗰個經歷。咁好多謝有好多嘅 followers 咧，佢係會即係你見得到嘅照片好多時候好簡單就咁中英文一句起兩句字，然後加一大堆嘅 hashtag 咧，希望可以谷 like 啦咁樣樣。你入邊嘅故事咧，我就會將佢交咗俾咧其他嘅 followers 或者歷史學家、歷史專家，甚或係親歷其境嘅人士咧，係去做進一步嘅資料補充咁樣樣。即係有一啲叫做述而不作，好似三藏法師啦、玄奘佢都係譯而不作咁樣樣嘅。咁我哋希望可以即係做一個最持平嘅方式俾大家睇個舊照片，然後你有啲咩感受，你體現咗啲咩出嚟，發覺幅相入邊有啲咩信息嘅話，全部個決定權起翻你哋大眾入邊。咁呢一個就係其中一個嘅對比照啦。咁當然啦，坦白講，1955年嘅嗰個燈飾有冇咁光同埋有冇咁亮麗咧？應該係冇嘅，但係因為我嘅工作就係要將佢彩色化，令到佢好 sharp 性咁呈現人前啊嘛。咁所以有啲人同我拗過，佢話你嘅相好似太過光猛咁樣樣，或者太過鮮色，或者太過彩色喎咁。但係心諗，如果我唔將佢較彩啲或者較光啲，我油嚟做乜嘢啫？咁你睇翻黑白相咪 OK 咯。咁所以我喺好多時候早期嘅嗰個照片入邊咧，我係會加咗好多呢一類嘅色彩嘅效果落去咧，令到佢更加 sharp 性突顯到佢嗰個顏色同埋佢 details 嘅位置。咁今次我展出嚟嘅作品，好多時候都係屬於中前期嘅作品嚟嘅。中後期嗰類咧係游得更加之仔細嘅，但係因為版權嘅問題，就保喺今次嘅呢個展覽入邊咧，就將佢呈現出嚟啦咁樣樣。咁呢個一個少少另外呢一張相都好中意嘅，就係喺呢個嘅灣仔咧，莊士敦道啦、軒尼詩道嘅交界。咁呢個油站咧，基本上而家你見得到佢嘅嗰個蹤影嚟嘅。左邊就係英皇嘅嗰個嗰個嘅辦公大樓嘅嗰個位置咧，咁呢幅相都對得 OK 嘅呢幅係啦，因為我哋都主要係用 Google Map 嚟，因為你諗一諗就係我平時又要教書啦，又要游相啦，又要做研究啦，又要寫文啦，咁所以我亦都收過另一類好多時候鬧嘅 message，就主要係話你可唔可以認真啲出去街嗰度影啊？我就好欠咗佢咁樣樣，係啦，我早年我有幅嘅，我就真係好感謝你嘅留言啊！我係會即係虛心咁學習，會嘗試如果有時間嘅話咧，我會出街嗰度影啊！多謝你嘅建議。係啦，咁樣有啲咁嘅 message，咁啲幅 OK，咁啱 Google Map 都即係幫到我啦。2020年可以對翻嗰個位置。啲幅相好正嘅，大家要留意，有幾幅咧，等陣呢個展覽入邊咧見得到係即係爛地啊，好強勁嘅水災咧，都係有一個共通點，就係佢哋都係1926年嘅時間咧係拍攝嘅。其中呢個好出名咧就係即係石水渠街嘅一個嘅照片。咁咁齋睇你唔明嘅，咁其實加咗聲音效果同埋一個水流嘅動態效果嚟落去咧，就會大家睇得到佢嗰個嘅即係洪水滔滔嘅嗰個情況。咁如果冇記錯咧，佢嗰個嘅原本嘅 image description 咧，佢好似係認為係上邊嘅一個廟嚟嘅，冇記錯好似冇錯，北帝廟。好明顯係唔係嘅，因為你睇翻其實對翻嘅話咧，係屬於南屋嘅嗰個嘅位置嚟嘅。係對照翻1926同埋2020年，咁就又要再搬阿 Adam 出嚟講一講啦。咁佢就好好地咧，就幫大家咧加翻晒啲對照落去。你哋等陣用手機用 QR code 咧去 scan 翻出嚟咧，就會即刻睇翻究竟嗰幅舊相嘅現今對照圖係乜嘢嘅。咁所以一定要多謝我哋設計師咧 Adam 咧，就係佢做翻呢個補充嘅工作咁樣樣。咁然後通常咧一個石水渠街咧，每一次咧有暴雨的話咧，都係好大件事嘅。呢個就另一場好經典嘅呢個豪雨咧，就係1966年。咁當其時咧，就你見得到佢哋要即係間水而行啦，同佢爬上車頂而去嘅咁樣樣。我冇記錯，好似有個 follower 直情係話識得因記士多嘅人士添嘅咁樣樣。咁大家可以係去睇一睇，咁就對應翻2022年嘅嗰幅照片。咁另外呢個就另一張1926嘅嗰個經典照片。咁嗰位攝影師係周圍喺呢個咁暴雨嘅環境之下咧，去到訪唔同嘅地區咧，就拍攝當其時嘅景象。呢個就係舊中環嘅時候嗰個26年嘅嗰個水災情況。呢幅相咧一個好經典嘅留言就係話：咦當其時未有電車軌喎咁樣樣。其實唔係，係有噶啦，佢只係浸咗喺水入邊啫。OK，你見得到其實係有路係有已經係有電車軌噶啦。咁當其時又加咗一個動態效果啦，希望令到佢可以睇得更加之清晰啦。咁呢個就係2021年嘅嗰個對照圖。另外呢張相咧就係有啲人話啲幅相有鬼嘅，
因為你見唔見得到上邊咧嗰個入邊咧有一個黑色人影？我唔知有即係報神通啊，睇唔到，唔知有冇啊？喂，坦白講，將來有機會可以講下啲即係舊照片嘅靈異經歷都可以講一講。係啦，咁就都幾得意嘅。咁啲叔佢已經我有嘅時候補啦 ，touch wood 啊，係啦。咁就呢一個就係一個好經典嘅山仔纜車照啦。咁其實本來入邊有好多嘢講嘅，咁俾大家睇睇個對照圖就算啦。2021年嘅照片，呢幅相咧我好中意嘅，但係個 like 數唔多，我唔知點解，係啦。逢親咧皇后大道中嘅 like 數咧，其實咧大家如果想有啲類嘅大數據咧，都可以請小弟去講一講，因為喺過去經營2年幾嘅 page 之後咧，係有好多嘅數據喺入邊，就話邊啲收得啊，邊啲唔收得咧，係好多一啲一類嘅隱藏數據。逢親皇后大道中咧都唔係好收得，我唔知點解。咁但係我係好中意呢張啊，因為呢一張相係將嗰個顏色，我揾得到一張咧1950年到60年代嘅彩色照片，我直接將佢每一 part 移植翻落去嘅啫。所以呢張相咧係冇任何估算成分嘅，係直接將佢移植翻落去嘅啫。但係呢張就係咁樣樣 ，OK， 咁呢個就係現今嘅嗰個對照圖片啦，咁樣樣。好啦，我睇下仲有幾多時間先。咦，差唔多係，不如介紹多一張就算啦，係啦。咁呢一張相咧就係另一個係Harrison Foreman 入邊嘅一個經典照片。呢位男士同女士咧就經常喺佢嗰個collection 入邊出現嘅。咁都見得到咧，東西文化交融嘅嗰個特點。我冇記錯，應該我淨係完成咗1/3嘅內容啫。我應該仲有2/3係未講嘅，因為仲有一大 part 係講未來發展方向。咁點算好咧？算啦，咁下次先講啦，因為大家都聽得來啊。咁我不如就暫時喺度做一個即係終結先啦，咁樣樣。咁或者可唔可以係咯？我做咁樣完一完先啦，因為如果再講落去，我驚大家要多30分鐘。咁我就要留翻啲時間係俾大家做即係 Q&A 或者做啲問答嘅環節，因為4點半完嘅，冇記錯應該係。咁就即係多謝大家今日去參加呢一個嘅講座啦。咁雖然今日仲有一個 section 就話後續發展方向就冇講到，但係希望俾大家知道多一啲咧，我哋成個展覽嘅嗰個規劃嘅背景啦，同埋我哋個項目入邊嘅個相關嘅建構嘅過程啦、揀相嘅原則啦、修復嘅經過啦，同埋一啲嘅遇到嘅小故事。咁今日1個鐘嚟就唔會講得太多嘅，但係都俾大家有一個嘅概觀知道。咁同埋最後再一次多謝芝加哥大學香港分校入邊嘅各位同事。前後人士啦，Mr. Bernard 啦，Miss Shannon Su 啦，Adam 啦，以及Win Concept 嘅嗰個人士，俾大家可以知道即係有一個場所一個咁靚嘅環境啦，俾我哋一齊合作去展示立體嘅模型同埋舊照片。咁就咪雖然係啦。咁如果將來大家有任何信息或者想同我哋聯繫的話咧，你可以直接 send 電郵去 info.ohkincolor.org 呢一個電郵咧。就同我哋聯絡嘅 DM 就唔使再聽嚟啦，係啦，因為我係唔會睇嘅。OK 得唔得？咁就希望大家繼續可以保持啲合作嘅機會啦，同埋千祈唔好 unfollow 係啦，即係係啦，千祈唔好 unfollow 係，繼續支持係啦，多謝晒你哋，保你哋，我最緊係多謝咁多位 followers，保你哋嘅話咧，呢個 page 搞唔成，咁所以你哋都係我呢個 page 入邊咧一個好重要合作夥伴。咁就預祝嚟緊都聖誕節啦，希望大家即係聖誕吉祥，有啲中西合璧嘅聖誕吉祥啊！新年進步啦，最緊要係身體健康嘅。好多謝晒各位，唔好意思 Q&A section 係啦，各位因為仲有應該大約幾分鐘時間嘅，我唔想擔大家太耐，因為睇展覽好過啦，即係直接講好過啦，直接睇好過啦咁樣。有啲任何問題嘅？好，有位女士係唔該晒。問咧，你其實有啲 pre-editing， 你會同啲文獻嚟互相參考啦。咁嗰啲文獻係你自己即係人肉手咁樣去揾啦，定係都係有 AI assisted 咁樣㗎？好問題，點稱呼你啊 ？Erica 你好，係啦 ，OK。咁就多謝你啲問題，文字處理係屬於另外一個好關鍵嘅工作嚟嘅。大家其實有一個 talk 可以再講一講，就係 AI 究竟個應用嘅層面喺邊度？坦白講，我喺我呢個 project 入邊咧，主要係用人肉嘅一個方式去處理。我只係將 AI 應用喺揀相 categorization、classification、categorization 嘅嗰個步驟。但係文字嘅分析同埋處理咧，我哋而家現時係有另外一種嘅 AI model 去處理。嗰個咧，其實我阿哥咧就係呢一方面文字嘅一個專家，咁佢就亦都係恒大嘅教授嚟嘅。咁我相信佢會答得到你多一啲，因為入邊有好多係同呢個 language modeling 係有關係嘅。站在我呢一個 project 入邊咧，我只係用咗 AI 喺處理圖像入邊嘅啫，係啦。好，再問。因
為頭先你有講話，譬如你要 train 個 machine 啊，嗯咁喺個圖像嘅 categorization，咁你可唔可以講 share 下？譬如你用啲乜嘢，用咗幾多 data 去 train 佢哋，啊同埋用乜嘢 data？呢啲問題咧就問到好到肉啦，就係究竟直情問埋究竟點樣 train 嗰個 model 出嚟咧？咁我哋基本上咧，我哋練呢一類叫 deep learning 啦，或者叫深度學習技術嘅 AI model 的話咧，我哋首先係需要有一樣嘢叫做即係 GPU 咁嘅嘢啦。然後你有唔同嘅 structure 咧係牽涉喺入邊。咁 training data 入邊咧，你可以有多有少，因為即係近呢幾年有好多技術叫做 transfer learning 啦，你可以就 extract 佢一啲 feature，然後就用一啲小數據去處理。早年嘅時候係好大件事嘅，因為你如果係完全零基礎去訓練一個 model 嘅話咧，你動輒係需要幾千甚至上萬張相你先可以做得到。呢個第一。第二就係你嗰個訓練嘅 GPU 你本身要好強勁，咁因為即係入邊牽涉到啲商業品牌，我又都唔再喺度講啦。咁我哋嘅呢一個嘅處理嘅嗰個方式咧，就希望盡量就係用一啲嘅 pre-train model 嘅方式嘅基礎咧，再去做一啲嘅處理咁樣樣嘅。咁但係因為呢個係屬於我嚟緊講嘅另一個嘅 talk 嚟嘅，係啦，咁所以就今日唔適宜講太多住。咁但係多謝你問題，同埋問得好好一個問題嚟。呢個就正正就係究竟 AI 修復技術入邊咧嗰個嘅過程係點樣樣。咁多謝晒你先，咁就點到即止講嗰啲先，係啦。呢位。咁好多謝你今日嘅分享。其實咧，我自己咧就寫緊一個 project 咧，咁係特別係關於1952年去到1967年香港嘅一啲stories 嘅。咁其實我就想問下咧，你會唔會之後有計劃咧，即係可能將你嗰啲照片咧，即係譬如可能係將佢分類做可能唔同嘅年代啊，或者甚至係唔同嘅香港嘅景點啊咁樣咧？點稱呼你啊？我姓陳。陳小姐你好，好啦，多謝晒你呢個問題，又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嚟嘅。因為呢個其實我本身喺後續研究嗰20幾30版嘅個介紹入邊咧，其實係包含咗嘅。因為其中一個叫做 web-based 嘅一個 project 咧，就係希望可以將我油咗嘅嗰600幾，其實唔止600幾嘅，接近1000張嘅，咁只係有啲未 release 出嚟啫。咁就做翻一個分類，就按照翻地點時代去處理。不過你頭先講嘅嗰個年期的話咧，其實你可能會發覺。嗰個時候已經開始有呢啲真係彩色嘅照片出嚟，咁所以其實唔使真係再花時間心機係去修復咁樣樣。所以我哋如果真係再去做嘅嗰個系統咧，我哋會集中喺19世紀同埋20世紀初嘅嗰個系統。不過我覺得唔錯，你都有陳小姐你啲諗法，有冇啲合作機會啊？可以傾下喎，係啦 ，OK。咁就有興趣可以 send 啲嚟揾我嘅，係啦，我會服務承諾48小時會覆信嘅，除非我真係忙，即係太過忙嘅啫。OK，多謝晒陳小姐，唔該晒。好，上冇。好，我自我介紹，我係 Carrie。你好。其實有少少類似嘅問題嘅，因為頭先你講緊你成600幾張相啦，嗰個 grouping 咧會唔會係而且好大部分你都有提到集中咗喺中環一帶嗰啲，會唔會能夠喺你嗰啲 grouping 裏面分到一啲故事性添啊？即係同 storytelling 都有少少關。我諗係串連咗即係當時嘅歷史。加埋你相片佐證咗一啲故事出嚟，tell 到一啲我唔知可能係香港嘅故事又好，或者真係嗰個時代嘅故事咁樣，會唔會有啲咁樣 finding 咧？所好多謝晒 Carrie 小姐你嘅嗰個問題，呢個 idea 幾好喎，係啦，即係呢個 idea 真係相當之唔錯，因為故事入邊其實好多，譬如有一張咧，我哋擺咗出嚟做嗰個 banner 嘅照片咧，唔知。有另外一張係1941年。等陣大家一定要去睇喎。有一張係叫做德明茶樓嘅，有一張德明茶樓嘅啫。嗰張個故事係好震撼、好爆嘅，因為其實佢入邊係牽涉到一個可歌可泣嘅一個。好快，我俾60分鐘話，唔好60分鐘，60秒俾我講，講60分鐘嘅話唔好啩。嗰發生咩事咧？其實當其時咧，喺開戰前夕咧。1941年中葉嘅時候咧，嗰個時候嘅社會同埋經濟咧，其實唔係太過景氣嘅。坦白講，佢哋當其時咧有好多嘅人士咧，因為即係屋企家庭壓力咧，其實家庭壓力、財經壓力咧，其實唔係即係現當代先有嘅，41年已經有嘅。咁嗰幅相入面睇落去建築嘅街景好靚啦，即係喂好有味道啦咁樣樣。其實咧當其時冇記錯咧，有一個1941年喺年中嘅時候咧，有一單好震撼嘅一個自殺嘅事件喺度發生咗嘅。就係有一位嘅男士咧，就係經常光顧嗰個德明茶樓嘅。有一日佢就如常係去飲茶啦，咁即係
即係食點心飲茶，咁佢人稱叫茶博士添啊，直情熟客熟到咁樣樣。但係就好不幸地咧，佢就喺大約接近中午嘅位置咧，就喺個高樓上最頂樓嘅位置就飛咗落去，但係唔係即刻就去嘅，佢係仲有講埋佢個遺言先至去咁樣樣嘅，就係因為呢個經濟壓力啦咁樣樣。咁所以其實你頭先所講嘅故事係好好嘅，其實每幅相入邊都有好多啲一類嘅故事係可以呈現翻當其時嘅社會面貌。咁所以舊香港嘅嗰個社會經濟壓力咧，你都不容忽視，即係都係有存在啲一啲咁嘅困境。咁但係你要睇翻嗰類嘅照片，就係你會見得到好多時候未必係鏡頭使然，佢哋真係喺咁刻苦環境之下，佢哋都係笑面迎人咧。同埋一個即係好開心嘅一個態度咧去面對咧。有啲時候見得到佢住喺一啲木屋嘅環境咧，其實個環境好差嘅，但係佢都好靚，笑得好開心咁樣樣。咁我覺得亦都希望趁住呢一類嘅照片，特別人物照咧，可以激勵到即係而家嘅人士，特別疫情之下全球嘅人士咧，都希望可以勇敢係去面對啦咁樣。咁所以 Carrie 小姐你嘅頭先嗰個 concept 好好嘅，有機會又合作下啦，係啦，有機會可以幫手一齊去傾一傾。唔該晒你，多謝晒。好啦，差唔多啦，有問題可以再如果面對面可以留喺度傾，因為我等陣會有啲相會派俾大家嘅。今日應該65位左右係嘛？咁開心 share 咁因為我其實印嘅量唔夠多，印得100張嘅，即係咁樣樣。不如等陣每一位攞1張先，然後攞剩啦，或者有興趣想攞翻張去唔知點咧，可能攞啲針去插位先。我最憎 OH color 啦咁樣係有多咗再去攞啦，好唔好啊？好唔好？好，唔該晒，唔該晒。Thank you so much, Professor Hsu. Judging from the audience reaction, I can tell how much knowledge you imparted on everybody, and in a personable way and in a humorous way too. That was really great. Thank you so much. I also want to again thank Win Concept. And in the beginning, I forgot to mention our friend Adam Newbold from A New Creation, who did the incredible design on our last 3 exhibitions. So we really thank you, Adam. It's a delight to work with such great partners on our campus. So I'd like to sign out for everybody that's online. Thank you so much for joining us today. And to Professor Hsu, and for all of you for joining us, thank you so much. Please enjoy the rest of your afternoon.